Happy birthday to me。好多年已經冇食屬於自己嘅生日蛋糕，對上一次食生日蛋糕相信係前妻嘅家族成員生日，大家齊齊食，起碼係4年幾前。今年叫做人有我有，訂咗個豆泥蛋糕，睇到港產片一人婚禮嘅影評，就照抄作者嘅解讀去做個儀式。當然我唔會拎住塊鏡喺度講嘢，其實就係面對自己嘅不堪，接受糟糕嘅自己，承諾要愛護自己，而且努力去生活。至於生日願望，就希望就算我第日變得好窮，老咗都會越嚟越有格調，喺大節上面能夠守正辟邪，對得住我嘅自我認同。至於小事就非常抱歉，大家包容下啦。多謝好好聽嘅電子女聲，聲音演繹中年麻甩佬嘅想法。大家都睇到呢度，就唔爭再睇埋大年初一海洋公園嘅舞獅啦。祝大家龍馬精神，身壯力健，生財有道，蛇年順風順水。